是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本港長者貧窮人口高企，統計處11年數據顯示，貧窮長者人數達29萬人，長者貧窮率仲有香港貧窮率嘅1.9倍。隨住人口老化，長者數目大增，老年貧窮為社會帶嚟嘅壓力更加迫切。此外，11年人口普查報告亦都指出，長者人口過去10年急增至94萬，升幅達30%。對長者退休保障制度帶嚟嘅負擔不斷增加，同時本港嘅勞動人口10年之後就會不斷減少，納稅人減少。財務政司司長曾俊華明言，20年之後，撫養比率會由2位港人支援1位長者，政府入不敷支嘅暗湧不能忽視。為咗完善長者嘅保障網，政府推行設資產審查嘅長者生活津貼，受惠對象為生活困苦嘅65歲或以上長者。佢哋嘅特徵係有少少積蓄，但又拎唔到綜援，即使拎咗勁老嘅生果金，仍然係未夠生活需要。綜合各界嘅意見，我方建議保留資產審查，但資產總額上限將會調高，確保有更多有需要嘅人士能納入保障。另外，擁有自住物業嘅收入上限則會收緊，而冇物業或者要租樓住，收入上限則會放寬，確保錢可以按需分配，用得其所。在座各位，曾經有人話最低工資金額太低，但唔代表計劃無效，只係有完善嘅空間。最低工資仍然喺保護勞工權益上面仍有存在嘅價值。同樣地，今日衡量辯題嘅標準應放喺政府長遠長者福利政策上，長者生活津貼應否在政府計劃內有否其存在價值？我方將以2個角度去支持呢條辯題。首先，宏觀而言，世界銀行提出以唔同嘅支柱，從政府保障、僱員儲蓄等多角度入手，建立多元化嘅退休保障政策。長生津正好補貼咗依家針對性嘅綜援，即係給予咗貧窮長者一個最低入息同埋全民性生果金中間嘅一個空白。去微觀去睇啦，香港社聯研究指出，一名長者每個月基本生活開支為3000蚊，唔合資格拎綜援，但生果金又唔夠支出嘅長者大有人在。根據政策21研究，40%長者正是如此。長生津嘅2200蚊確實係舒緩佢哋生活之困。最後想問翻有方同學一個問題，律師會話超過1半嘅貧窮長者都有攞生果金，但仍然係入不敷支。有方同學你有咩方法去幫佢哋呢？多謝各位。主編嘅發言時間係2分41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而家有請繁方主編到台前預備。試咪。聽完有方開面嘅演辭啦，其實有方都話煲大緊長生津嘅好處，究竟有方係咪真係睇到今日嘅退休保障長生津能夠解決啲乜嘢嘅問題呢？冇㗎，其實今日有方同我今日嘅問題係香港有嘅千瘡百孔嘅退保制度，有方又知唔知道呢？其實今日我哋要解決嘅問題，正正就係綜援只能以補助形式扶貧，有啲長者因為唔想被標籤，所以就得唔到保障。同時間強積金嘅回報低、回報不穩定、手續費高，導致長者退休之後嘅收入根本就唔足以維生。其實今日我哋見到嘅問題，今日我見到嘅問題，所以衍生出今日嘅衡量辯題標準。第一，今日長生津能否解決現時保障到有方頭所講嘅長者貧窮問題，以及第二，究竟今日長生津能否改善現時千瘡百孔嘅退休保障嘅制度？而今日我方反對辯題基以下2點。第一，長者生活保障並非等於扶貧，問題仍然存在。根據聯合國嘅老人宣言，長者退休保障指嘅係任何嘅長者都能夠過住有質素而舒適嘅生活，呢啲係佢哋嘅權利而並非福利。矛盾嘅係今日嘅長生津宗旨只在扶貧，今日有方同學哋同我提高資產審查，其實呢個原因係乜嘢呢？究竟有方同學係咪認為原本過咗資產審查嘅長者亦都係屬於貧窮呢？今日有方同學將呢個嘅討論範圍擴大嘅時候，如何能夠同我哋論證辯題呢？再者，今日假設長者即使係非貧非赤貧嘅時候，亦都唔等於佢哋達到一個有質素而舒適嘅層次。
因此長者扶貧嘅宗旨，長者長生津扶貧嘅宗旨，絕對同退休保障嘅原則相違背，並非有效解決辦法。況且今日長者生活保障並非單單係金錢上嘅問題，醫療、住屋等服務性嘅需求，亦都係長者應得嘅保障。第二，今日長生津舒緩不足，連扶貧嘅目的亦都不能達到。其實領取生果金嘅資產審查係同長生津一樣㗎，但領取咗生果金就唔能夠領取長生津，因此長生津只不過喺生果金以上基礎以上加1165元。究竟我方嘅質疑嘅係加咗呢1165蚊，係咪真係能夠解決有方所講嘅貧窮問題呢？根據社聯嘅基本生活需求開支嘅研究指出，因為現存嘅長者未計醫療、房屋等額外開支，一個月每基本係需要3000元值。呢新添咗嘅1000元，究竟當可以幫佢哋買多幾多餐肉，定買大間大啲嘅劏房呢？總括上述各點，一個負責嘅社會應該確保老人有一個有質素嘅生活。最後想問有方，對加1165蚊有咩幫助呢？因此我辯解絕不成立。多謝各位。主辯嘅發言時間係2分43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而家有請正方第一副辯到台前預備。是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有方同學今日嘅立場真係好奇怪。佢認為一個政策唔能夠解決晒所有長者所有嘅貧窮問題，就等於係一個失敗冇效嘅政策。咁我想問下在座各位啦，香港所有嘅扶貧措施從來都唔係一個政策就解決晒所有問題㗎啦。咁係咪香港所有嘅扶貧政策都係冇效嘅呢？不過有方同學去到之後呢，個立場突然間有轉變咯喎。佢同我哋講話呢，今日我哋真正要做呢，其實係喺呢個有漏洞嘅保障制度入面呢，加啲措施去填補佢哋嘅當中嘅窿罅。問題就係、到你今日長者生活津貼係咪冇填補到呢啲窿罅先？有方同學都識講啦，有啲人因為綜援嘅標籤而冇攞到綜援，佢哋生活好貧困。同時亦都有一班長者，因為佢哋嘅資產啱啱超過咗綜援嗰個極低嘅資產上限，亦即係27000蚊，結果佢哋冇攞到綜援，但係佢生活同樣好貧困。但係今日長者生活津貼咪正揾咗呢一班人出嚟，又給予咗佢哋1100蚊嘅資助咯。有方同學呢啲唔係成效係咩呢？其實有方同學由頭到尾都冇反對過㗎，相反。而且今日根據政府嘅預計，喺推行咗長者生活津貼之後，就會有大約40萬名嘅長者可以獲得呢個生活津貼。而咁啱得咁巧，喺全香港50萬名攞住生果金嘅長者入面呢，正好就有40萬名嘅長者係攞生果金之後都仍然入不敷支。今日呢個政策能夠幫助呢一班長者攞咗啲錢之後，令到得到更加好嘅生活。想問有方同學，呢啲唔係成效又係啲乜嘢呢？有方同學其實今日根本就唔係講緊長者生活津貼冇效，佢只係講緊長者生活津貼咧，未能夠全面解決啲問題，但係今日只填補咗呢個漏洞，究竟有啲咩問題呢？嗱，相反有班同學今日出到嚟啦，同大家講咗我哋今日好宏大嘅願景，我要幫助所有嘅長者去解決佢哋嘅問題。之後有好多嘢要做，要填補當中嘅窿罅。有咁宏大嘅理想之後，有班同學有冇自己負翻呢個責任去幫助去翻長者負責呢？其實有班同學係乜嘢都冇講過㗎，結果出到嚟嘅咪就係講話，而家呢個長者生活呢個制度根本唔能夠解決晒所有問題，就唔做咯。有班同學我想問下你啦，最低工資係咪能夠即刻解決咗所有嘅基層勞工嘅貧困問題啊？唔係啊，但係今日能夠令到我哋呢班貧困勞工由以往佢哋嘅薪金冇任何底線，變成我今日有一個最基本30蚊嘅底線嘅時候，呢一樣算唔算有效呢？如果係冇效嘅話，有班同學係咪認為應該廢除呢？有班同學係咪認為全香港所有唔能夠解決晒所有貧窮問題嘅政策都應該廢除呢？我希望有班同學出嚟清楚解答下。另一方面，清楚交代下到底你應該會點樣幫助呢班長者去解決而家嘅貧窮問題。如果冇嘅話，你係咪置佢哋於不顧呢？多謝各位。正方第一副辯嘅發言時間係2分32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而家有請反方第一副辯到台前預備。在座各位大家好，聽完有方同學
學咧一副所講咧，其實我發覺有方同學咧原來不吃人間煙火。佢今日咧淨係同我哋講話咧，香港長者好貧窮，係啊係好貧窮啊，但係點解2200蚊係夠嘅？佢冇論證過喎。各位，今日佢自己都講咗一個社聯嘅調查，係話需要3000蚊先足夠嘅時候，2200蚊點解足夠？今日你出去街市買一斤牛肉都要120蚊，你去深水埗去租一間劏房都要幾千蚊嘅時候，今日2200蚊可以保障到啲咩？有個同學從來冇同我哋論證過，更加遑論可以同我哋講到話就有效解決今日嘅長者退休保障問題。況且今日有個同學犯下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在於佢冇同我哋講清楚今日一個長者生活津貼同埋一個長者退休保障問題之間嘅關係在於咩呢？今日一個長者退休係咪淨得窮人先可以退休嘅呢？今日如果我唔係一個窮人，我可能係一個低收入人士，我係一個中港家庭，我係咪冇需要呢？我係咪一定係一個貧窮線底下咁我先至可以享受有個同學嗰個福利呢？點解今日一個退休保障計劃係要以扶貧作為最終目的，而要咁片面呢？大家要明白，長者生活津貼佢係一個針對性，淨係針對某一個階層嘅人士。但係我哋要知道，長者退休生活保障今日係講緊一個無分階層，只要去到一個年齡，去退咗休之後，政府係咪有責任係要保障佢？絕對係。點解？因為今日我方已經好清楚強調，今日根據一個聯合國嘅老人權益同埋老人綱領，今日呢啲唔係福利咁簡單，係老人嘅人權。點解？今日佢哋已經退咗休，佢哋喺一個零收入嘅狀態底下，佢哋係有權享受呢啲福利，佢哋所享受嘅唔係一個咁基本嘅生活質素咁簡單，而係可以享有一個老人家嘅尊嚴同埋更加有質素嘅生活。今日有個同學其實只不過同我哋論證緊話2200蚊就夠啦，點夠呢？各位，今日我哋要明白一個津貼同埋一個補助嘅分別就在於，今日如果我去麥當勞買一個早餐，我唔夠錢，政府俾10蚊我，咁其餘嗰20蚊都係要我自己荷包揞出嚟。但係今日如果政府補助我可以有一個麥當勞早餐食，即係代表咩？今日我係唔使出錢㗎，今日我係可以滿足到我基本需要㗎。如果喺呢種情況底下，今日我個學點解你可以同我論證到今日嘅聯合會成立呢？再者，今日我哋環觀全世界，其實我哋要明白香港係一個咁發達嘅地區，我哋嘅國民生產總值係已經超過3萬美金嘅時候，各位，今日喺呢種情況底下，點解我哋作為一個發達地區可以唔同我哋加拿大或者美國相比？佢哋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資產審查，佢哋冇一個資產審查，佢哋一個更加好一個全面性嘅退休保障計劃嘅時候，可以保障所有國民。今日一個負責任政府唔係應該正正咁做咩？各位，我哋中國人2000年前曾經有句説話叫做老有所終，壯有所養。我哋今日孤寡廢疾者都家有所養。2000年前嘅人嘅思想都比有個同學更加為好嘅時候，今日點解我哋唔應該實施一個全面嘅保障？多謝各位。反方第一個辯嘅發言時間係2分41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而家有請正方第二個辯到台前預備。主席評判在座各位，有幫同學咧就問我哋長者退休之後咧，究竟會面對咩問題？好簡單啫嘛，窮咯。有幫同學自己都識得講㗎，佢冇收入啊嘛。咁如果佢哋要面對問題嘅時候，窮咯。衣食住行，今日樣嘢都面對有問題嘅時候，樂施會都話有好多長者即使攞緊3個金都係入不敷支嘅時候。咁今日我哋加一嚿錢落去俾佢哋，點解唔係解決咗佢哋生活之困呢？再講唔係我哋自己空口講白話㗎。其實樂施會之前都做過調查，係有70%嘅長者都話俾我哋聽，2200蚊咧已經係可以幫到佢哋生活之困啦。咁唔知點解咧，有幫同學就會同我哋講係冇效嘅咧。其實如果有幫同學咧今日同我哋講話，我金額咧都可能係未夠嘅，但係而家70%長者話係可以嘅時候，咁我哋咪做咗先咯。佢已經係有效咗，幫到佢解決生活之困。如果有幫同學覺得仲有完善嘅空間嘅話，代唔代表我哋以後唔可以更加完善先？正如我方一號問過你關於最低工資呢個例子，冇錯，而家30蚊都未必係勞工最想要嘅薪金水平嚟㗎，都未必係最有效嗰個情況。但係代唔代表而家30蚊就係冇效先？如果問到有方同學，甚至問到社會各界，又會唔會有人覺得要廢除最低工資先？冇㗎嘛。今日如果呢樣嘢已經係有效嘅時候，佢只係有更有效嘅空間，我哋咪喺日後令佢更加有效咯。但係有方同學唔能夠話，因為佢以後咧就會更加有效，所以而家係冇效，所以今日辯題唔成立。呢個推論會唔會係簡單咗少少啊？有方同學，再者有方同學咧，佢又成日同我哋講話，全部長者咧都要享有一個好嘅生活嘅。其實而家有啲長者佢根本係做咗好多年工之後，佢有積蓄，佢唔貧窮啦，咁佢
佢咪已經有一個好嘅生活咯。然後今日我方揾到一班佢根本係生活都保障唔到嘅時候，我哋去幫埋佢，咁咪變到全部長者都係會有一個好嘅生活咯。點解今日又唔係咁樣就係達到有方同學所講嘅所謂全面呢？係咪到有方同學覺得因為全部長者咧退休之後都要有保障，就連有李嘉誠咁有錢嘅人啊，佢到頭來退咗休之後，你都要俾一嚿錢去幫佢先？呢啲唔係叫做理財不當，係叫做乜嘢咧？有方同學，如果今日係全部人都要幫嘅時候，咁有方同學又有冇諗過要提出啲乜嘢嘅政策先？到頭來有方同學出嚟挑剔完我哋啦，講完一大堆嘢啦，首先佢講嗰堆嘢又唔成立，然後佢想話令到全部人都有保障嘅時候，佢又冇講過俾你聽要點樣保障嘅話，咁有方同學又點樣講得過去呢？所以今日辯題係理應成立，多謝各位。正方第二副辯嘅發言時間係2分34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而家有請反方第二副辯到台前預備。試咪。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同學嘅邏輯係啲乜嘢咧？如果你係窮嘅長者，我就幫你；如果你有少少積蓄，你有少少錢，你可以負擔到自己基本嘅生活需要咧，咁我就唔理你㗎啦。但係問題係今日呢個邏輯係咪啱咧？今日我開辯嘅時候，清楚同大家講過一個聯合國嘅老人宣言，一個長者退休保障嘅權利係乜嘢？要記清楚呢個係一個權利，唔係一個福利。權利嘅意思係人人應該享有一個有質素，然後佢可以享受到一個舒適嘅生活。今日當有班同學嘅政策，佢針對嘅係一個扶貧嘅長者，係一個貧窮嘅長者，佢嘅理念係在於扶貧，佢嘅全面性唔夠嘅時候，市民點解可以解決到今日退休保障嘅問題呢？有班同學問我哋係咪話退休工資今日未夠30蚊嘅時候，就代表佢解決唔到問題啊？係咪代表佢冇效？唔係代表佢冇效，但係代表佢唔能夠有效咁樣解決問題。佢做緊係只不過一個舒緩嘅措施，而唔係完整地解決。就正如根據呢個邏輯，其實今日有班同學呢一個政策都係㗎。佢問我哋點解冇效啊？唔係冇效啊，只不過佢有效做緊舒緩啫嘛。但係今日辯題要求佢哋論證嘅係要有效地解決喎。乜嘢先為之解決啊？譬如話我哋睇下加拿大一個例子啊。加拿大講緊嘅係佢一個全民退休嘅計劃裏邊，佢可以確保低收入嘅人士，佢退休之後嘅收入係佢工作時候收入嘅70%，而一個中等收入嘅人，佢可以保證佢有50%，而就算係高收入嘅人都可以保證佢20%喎。呢個咪就係正一個全面嘅一個退休保障啦。因為佢做緊嘅係以一個平等為原則，而唔係話以一個稅收而去到維持某一個特定階層嘅人。而當今日有班同學呢一個政策講到最尾都係扶貧嘅時候，即使佢如何話俾我哋聽，佢嘅資產總值會升，都唔係全人可以攞到啊！唔係人人可以攞到嘅時候，咪就代表一啲中等收入或者高等收入嘅人，佢哋做嘢做咗幾十年啦。我哋作為社會，我哋就冇責任去到保障佢退休之後有呢一份嘅錢，我哋去真係俾佢份尊重，俾佢享受生活咧。今日其實我哋見到，就算係話扶貧，係咪真係扶到啊？今日單係深水埗一個170尺嘅單位已經要2800蚊嘅租金，即使我睇醫生，老人家睇入多病睇醫生，每次診金200蚊，我好可能有班同學會話咧，已經有醫療係解決到啦。但係醫療佢一個金額得250蚊喎，你用一次可能已經用晒。今日食物通脹率都可以去到4.3%嘅時候，有頭口中呢2200蚊，其實都唔係2200蚊，只不過係生果金再加多1165蚊嘅時候，市民係咪真係可以足夠去解決到啊？今日我哋再睇下有班同學其實自己喺呢個議會嘅時候已經係承認咗㗎啦。佢話今日其實佢要解決問題咧，係要靠咁多個唔同嘅政策嘅配合。今日就係證明咗單加咗1000幾蚊唔足以解決問題咯。因為我哋而家見到係乜嘢？一個強積金，譬如話其實理工大學做過一個調查，就係而家做緊未退休嘅人士入邊，佢有70%都係對於靠強積金或者靠個人積蓄可以解決到自己退休生活嘅需要係冇信心喎。今日點樣單靠每個月你派1000幾蚊個派錢嘅政策，可以解決到一個全部退休保障嘅制度問題咧？請有冇同學論證？多謝各位。反方第二副辯嘅發言時間係2分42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而家係交互答問嘅環節，發問同埋回答之前，辯員會有15秒嘅準備時間。首先係由正方第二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
準備時間結束，有請正方第二副辯發問。樂施會今日同我哋講話，長者每個月生活所需就係3904蚊，而佢哋每個月嘅收入就係有3359蚊。咁而家我哋俾多1000蚊佢，點解唔係可以滿足佢哋生活所需呢？多謝各位。而家有請反方第二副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有請反方第二副辯回答。多謝方同學提問啦，但係其實今日我唔明白點解老人家咧佢可以每個月仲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包到退休之後應該係零收入。好，我當今日老人家真係有收入啦，佢有個同學同我哋玩一個數字遊戲，話而家佢有3000幾蚊，加多1000幾蚊咪夠咯。嗱，大家睇翻今日樂施會係講緊3000蚊係呢個基本嘅生活需要，唔係保障你一個有質素嘅生活啦。意思係乜嘢？即係話呢3000幾蚊加多1000幾蚊，喂，保障老人家唔會餓死，佢唔會瞓街咋，唔係代表佢可以俾多個舒適一個享受到嘅居住環境佢嘛。今日我其實不斷強調乜嘢先係一個優質嘅退休保障啦，咪就係我真係可以符合到佢嘅生活需要之餘，仲保證到係舒適啊嘛。當今日有個同學由始至終都係講緊扶貧嘅時候，而偏偏今日扶貧，我最憶其實有樂施會亦都有一個數字，就係56%符合資格長者都冇攞綜援，咁點解決呢？多謝各位。時間結束，反方第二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第二副辯發問。在座各位，今日咧有同學開辯嘅時候咧，清楚話俾我哋聽咧，而家因為呢個人口老化越嚟越嚴重，所以單靠稅收嚟做一個扶貧咧，係會越嚟越入不敷支。但係偏偏今日有同學倡議呢個長者退休生活嘅保障咧，就係用一個2200蚊用納稅人嘅金錢喎。咁長遠嚟講，老人越嚟越多嘅時候，市民點樣繼續可以用呢個方法，一個庫房越嚟越減少嘅情況之下，去到保障到老人家咧？多謝各位。時間結束，正方第一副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第一副辯回答。前位。在座各位，我想問有關同學邊一個保障制度唔使用公帑嘅呢？因為我哋要做嘅係最實際咁最有效咁運用呢筆錢啊嘛。今日呢個制度只係用咗50幾億就可以解決到今日面對嘅問題。但相反有關同學議會嘅時候自己提出嚟嘅全民退休保障計劃呢，根據樂施會嘅資料顯示，起碼要用351億1年。有關同學用7倍嘅價錢，但係未必係可以幫到同一班人嘅時候，有關同學邊一個先係最實際、最有效解決到長者退休保障問題嘅方法呢？多謝各位。正方第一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第一副辯發問。主席評判在各位，有方同學今日成講咗大義凜然，嗰班長者好痛苦。咁我想問有方同學啦，你所講嘅全民退休保障計劃，起碼都要10幾20年後先至可以實行。喺咁呢20年之內，嗰一班長者，有方同學講深水埗咁慘嘅長者，係咪完全唔需要任何嘅援助？佢退休生活保障問題係咪完全唔需要關注呢？多謝各位。反方第一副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第一副辯回答。是咪？首先好多謝有方同學提問啦，原來有方同學已經承認咗咧，全民退休保障計劃咧先係最有效嘅方法，只不過因為短期之內實行到，所以呢個方法咧就變成最有效啦。我唔知有方同學呢個咩嘢邏輯啦，我再三強調，今日唔係叫有效解決，今日你只不過係舒緩緊佢哋嘅貧窮狀況啫嘛。同埋今日我哋再你望清楚個辯題，長者退休保障問題，今日長者退休保障問題係一個無分階層，唔係淨得貧窮嘅人先至需要保障嘅。今日我唔係一個窮嘅人，點解我唔需要保障咧？好似86年前人人平等呢個概念咁樣，咁唔通我係一個低收入人士，我唔叫窮㗎，
高物質、咁高通脹嗰啲社會度生存到呢？多謝各位。反方第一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有請反方第一副辯發問。各位，大家好啦，今日有幅圖咧講到我哋而家呢個獎薪津咧咁有效啦，但係我哋原來根據咧理工大學嘅調查顯示咧，有60%半人咧話獎薪津係無效嘅，跟住有70%香港人咧話強積金冇用嘅。喺呢種情況底下咧，原來亦都有90%人咧認為香港需要一個全面嘅退休性嘅退休保障。呢種情況有乜行業點論證？唔好意思，由於啱啱咧係發言時間有20秒，但係計時員喺18秒嘅時候就撳咗鐘，所以啱啱嗰個就應該唔需要再扣分。而家有請正方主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時間結束，而家有請正方主辯回答。多謝阿方同學嘅提問啦。其實今日咧，根據民調顯示咧，有70%嘅長者都認為呢個2200蚊係足夠佢哋用嘅。方同學，究竟係呢班長者清楚啲，定係你所謂嗰班香港人啊？點解我哋唔係應該睇翻今日長者自己嘅意願？佢哋都認為2200蚊夠喎，點解你要攞嗰班香港人同我講話其實唔夠㗎？有方同學，你有冇諗過長者嘅感受啊？多謝各位。正方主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有請正方主辯發問。大家好，今日有班人咧入不敷支，點解我哋今日唔去幫啊？有方同學提出一個全民退休保障，佢要保嘅係所有人，即係李嘉誠啊呢啲咁有錢，日日啊都成日食燕窩食鮑魚，點解我哋仲要幫嗰班人？點解要用咁多錢喺唔使用嘅地方咧？多謝各位。反方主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有請反方主辯回答。在座各位，首先多謝有翻個提問啦。咁我哋見到嘅全民退休保障，都呢個係一個權利，而唔係一個福利。咁我哋要係唔係幫李嘉誠，而係佢係有呢個權利去享受佢退休咗之後回饋社會佢嘅努力。咁我方唔明白嘅係，有方今日要講嘅退休保障問題係貧窮，有方今日係舒緩到貧窮情況，而唔係解決所有長者能夠脫離呢個貧窮嘅狀況嘅問題。有方今日就唔係咁論證一個辯題嘅時候，如何同我論證緊有效解決呢個長者退休保障嘅問題，呢個貧窮嘅問題咧？多謝各位。反方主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有請反方主辯發問。各位大家好，今日我想問嘅有方係，咁今日可能想解決嘅係貧窮問題，但係有可能同我講咩？能夠令更加長者，令更加多嘅長者能夠脫離呢個貧窮嘅狀況，究竟呢個係一個舒緩定一個解決咧？正方第二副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有請正方第二副辯回答。多謝有方同學嘅提問。今日如果嗰班長者係佢哋入不敷支嘅時候，點解今日我解決咗佢貧窮嘅問題就唔叫做解決呢？而家攞緊生果金嘅長者有50萬，入邊有40萬都係入不敷支，我哋啱啱解決到嘅就係
40萬長者嘅貧窮嘅問題，點解今日唔係有效解決？多謝各位。而家雙方主辯有1分鐘嘅時間預備總結，開始。準備時間結束，首先係由反方主辯總結，請到台前預備。試咪。在座各位，不思量，自難忘，千里孤墳，無處沒凄涼。陳伯今年70歲，活喺貧窮線以下，每月嘅退休收入大概1000元左右，佢靠嘅就係4670蚊嘅綜援過日子。今日佢算唔算貧窮呢？算。佢見到今日有漲薪津啦，佢諗住去申請嘅時候，社署竟然話佢唔合資格。今日有可能我哋講係要解決貧窮問題，綜援嘅貧窮問題一直咁嚴重，佢哋都唔能夠解決嘅時候，點解佢哋而家今日唔係目標對象呢？在座各位，其實今日我哋回歸今日衡量辯題標準，究竟有方係真係能夠解決我方提及嘅2個退休保障問題呢？第一，能夠解決今日嘅老人嘅貧窮問題；第二，能夠完善而家退保制度嘅不足呢？其實今日我方兩方嘅分歧點只係得2個，第一，自難忘不思量。今日有方同學根本就衡量辯題不清。其實今日咧有可能有個合理化煙幕，我哋誤解咗今日嘅退休保障。一個正常嘅退休保障要嘅係乜嘢呢？今日我方喺開辯嘅時候同大家講過，要有嘅係聯合國嘅老人宣言嘅定義，要嘅係一個有質素而舒適嘅生活，唔單單係唔貧窮啊。咁我哋嘅最新咧要做到嘅唔單止係要令長者不再貧窮，而且令到佢有質素而舒適咁生活。有方呢個合理化煙幕又出現咗啦。第二，今日有可能誤解咗、扭曲咗今日嘅有效解決嘅定義。今日有可能話同我哋講啦，退休保障問題係貧窮，佢話要解決貧窮，意思就係話要令所有長者脫離貧窮。問題有可能話咩呢？能夠令佢生活冇咁貧窮嘅時候，呢個只不過舒緩，而唔係能夠令所有長者脫離貧窮。今日可能聚焦問題絕對不清。第二個分歧點啦，其實今日有可能話千里孤墳，無處沒凄涼，有可能根本低估咗今日嘅長者貧窮嘅狀況，呢加咗嘅1165元絕對唔能夠解決問題。其實今日我開面亦都同大家講過，我一般同咧大家講過，我哋今日要解決問題，要首先達到生活嘅基本開支3000元正。有可能完全冇同我哋回應到呢個論點㗎，佢同我哋講話要自己解決自己嘅問題，但係點樣能夠達到呢3000蚊嘅基本生活開支，而未計算所有嘅其他嘅額外開支，例如醫療、房屋等等呢？其實概括今日我方論點十分之簡單。咁我哋要做到嘅退休保障唔單單係金錢上嘅問題，同時間咧，其實你醫療住屋亦都係屬於長者應得嘅保障。今日嘅長生津只不過一個津貼嘅概念，而呢個概念絕對唔能夠演變成一個長者退休保障嘅原則。保障到嘅應該係全部嘅長者，而並非針對性嘅扶貧措施。再者嘅係今日有方同學嘅長生津只能幫到一啲扶貧嘅人，但係問題係佢哋最基本點樣能夠達到生活開支都達唔到嘅時候，點樣再進一步去同我哋講能夠有一個有質素、舒適嘅生活呢？在座各位，今日我方明白有方嘅原意今日十分之好啊！佢想幫助啲老人家，令到佢哋冇咁貧窮，令到佢哋有一啲更加好嘅生活。問題今日我方提倡嘅退休保障問題有一個完善嘅制度，係要令長者唔單止不再貧窮，而且一個有舒適嘅生活。喺香港，好似陳伯嘅例子有千萬個。而今日正有因為今日有科，正做到嘅係不思量，自難忘，千里孤墳，無處沒凄涼。多謝各位。
反方主辯嘅發言時間係3分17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而家由正方主辯同意，請到台前預備。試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老有所養呢4個字，雙方都識講啊。但係方同學今日係咪真係諗住養佢哋呢？今日方同學有3個唔清楚。第一就衡量辯題不清。今日方同學咧就攞咗個全民退休計劃同我方嘅長者生活津貼嚟比較。方同學兩個其實都一樣可以解決到問題。為何點解我哋要用一個根本就都唔知成效會係點，又要用咁多錢，又有方同學又唔出嚟解釋，究竟呢個保障計劃可以點幫到呢班人嘅計劃呢？有方同學今日辯題裏面即係講到話，我哋要有效解決呢個長者退休保障嘅問題。但方同學就認為，即係例如一個人有便秘，佢可以食生果或者可以食蔬菜。但方同學認為咧，食蔬菜幫助便秘嗰個率咧就可以高少少咁多嘅啫，所以佢就決定咧就係一定要食蔬菜。你嗰個食生果係冇效㗎啦，唔好食啦，乜嘢都唔好食。但係咁咧，同樣食生果食蔬菜都可以解決到便秘嘅時候，點解我哋今日我見到香港政府一啲資源，我哋應該要用得其所，按需分配嘅時候，我哋唔係用一個60幾億嘅方案去幫呢一班人咧？第二，有方同學立場不清嘅，有方同我哋今日成場啦，講到尾最後都話，我哋係要保衞佢嘅權利。但問題係方同學，保衞個權利就等於解決咗長者嘅退休保障問題咩？係方同學，你成日話我方因為只係解決咗佢哋窮，而冇俾佢哋一個哇好靚嘅床啊，冇俾佢哋任何嘢，所以就叫解決唔到嘅。方同學，你都咩標準嚟㗎？唔通我哋要去到要幫到佢好似李嘉誠咁一日可以食鮑魚咁樣先叫解決佢哋嘅貧窮問題？方同學，我真係唔明啦。第三，如果我今日提出一個全民退休保障，首先係金額方面，係根據樂施會嘅報告入邊啊，去講到啊，話呢個全民退休保障第一年啊所注資嘅就要500億啦，之後仲要用每年351億元啊，去繼續去維持呢個計劃。方同學，咁第一年啊就已經用成851億，咁方同學呢筆錢係邊度嚟嘅？咁方同學，你有冇衡量過政府嘅用錢嘅原則啊？咁方同學，政府每次用錢，我哋都係要按需分配。既然有一班人佢哋都支持到生活需要咯，點解我哋仲要幫佢？而唔係我哋今日去睇清楚呢個社會現況，我哋的確有一班人要養，的確有班人真係入不敷支啦。呢班人40萬人，有方睇唔睇到？方又唔理。我方講到話呢班人有70啊都願意呢個金額，有方又唔理。今日方同最後同我哋講慘法啦，喺慘法。你如果要推行呢個全民保障計劃，要成10幾20年之後先可以做到嘅話，慘法點幫啊？方同學，你係咪真係想幫佢？方同學真係見唔到啦，方同學。最後啦，其實喺成個社會上面咧，有邊一個單位唔係希望用呢個長者生活津貼去幫佢哋啦？喺過往立法會已經傾咗半年，每一個黨邊個唔係希望去支持㗎？無論自由黨、人民力量、工聯會乜嘢嘅黨派，佢哋唔同嘅政治立場、唔同嘅政治點，佢都希望用呢個方法去幫佢哋。佢從來冇話過我要唔要有呢個計劃，係反而係希望去探討呢個計劃究竟入邊嘅細節係點做。佢全部一致話要有嘅時候，究竟方同學係全營皆隨你獨醒啊，定係全人獨醒你皆罪啊？多謝各位。正方主辯嘅發言時間係3分04秒，冇過時，唔需要扣分。